好，大家好，我新鮮挑嘅成員阿直，今日咧我開咗一個伺服器啦。嗱，呢個伺服器叫做我自己開嘅，叫做Minecraft Zero。呢個我淨係玩生存嘅啫。好啦，如果你想我想大家一齊玩，但係我區冇 WiFi， 超衰咯，好唔好？好啦，而家我就繼續玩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想玩嘅話咧，就下面想同我一齊玩嘅話咧，喺下面就見到噶啦。啦啦啦啦！哇！好啦，好啦，繼續掘落去啦。我而家都喺度掘緊先。如果你話啲好嘢嘅話，我會整個新手場出嚟俾大家玩。希望有啲勁嘅啲人嚟玩啊！有時接唔到都好乞人憎喎，真係。咦，有梅喎，咁快有梅嘅？希望Minecraft快啲更新啦，有啲按鈕就好玩啦。咁我先燒咗啲舊嘢佢先，我依家未晒。唔好意思啊，崔 Sir，我哋走啦。中意就買翻去睇啦。經濟達人同埋天文地理雜誌都出咗新一期喎。你都係睇呢啲雜誌啊？入面嘅專題好精彩㗎。嗱，手指本經濟達人，時不時會講一啲。快啲掘啦！快啲掘！我跑啊！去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其他，如果大家想同我講，想話喺邊度可以單啲好玩啲嘅 game，我哋下面留言俾我啦。下面留言俾我哋先㗎。
把劍又唔得。好啦。繼續跑啊！大家咧應該嗱，我唔係自誇啊！如果大家期待嗰個咩叫做新年大冒險咧，我嗰個唔條箱踩到個橡佢，我應該暫時唔會拍㗎，可能我會整翻先再拍啦。好啦，搞掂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咩都影到嘅。嗱，我今日介紹到咁多先啦。嗱，拜拜。